日咧，我哋而家喺個公園呢度，我哋今日有第2集咧，就係波唔係圓嘅。係啊，波並唔係圓嘅，係啦。因為我哋嘅教練就係 Simon， 係啦。咁啊，佢係玩呢個街頭極限健身嘅。你好啊，嚇。喂，頭先我哋講咗好多，就係呢個運動其實都可以，個運動都幾大啦。1個鐘可以消耗到幾多啊？最多接近1000㗎，接近1000係啦。咁如果佢又唔係一個好嘅，即係飲食嘅話咧，咁應該瘦就係指引嗰種。係啦 ，OK。咁今日我哋嚟呢個公園，一陣間預計會同阿波成做啲咩嘅訓練咧？一陣間會波成係引體上升，跟住核心肌肉啊！全身訓練，然之後掌上嘅核心肌肉全身訓練，不停咁樣循環律，準備好未？準備好嘅，準備好嘅應該。開始之前就係有啲熱身嘅，可以交俾你啦。有啲左右唔協調。我就應該拉下，你突拉下你。我梗係啦，佢幾突出嚟嘅，佢唔會凹嘅。哇！波隻手震啦已經。係咯。我喺拉筋嘅時候，佢已經。我哋成條片咧，同上次泰拳真係好唔同。上次泰拳啲教練咁樣講嘢噶嘛。咁但係今日阿Simon全部都係我哋慢慢。唔係嘛？你都未知嘅。feel 唔 feel 到你 OK，我哋拉筋啊，好溫柔嘅你，好靜嘅男人之間用情，好淡如水。咦，黃天就嚟跌落垃圾桶啦！好大面啊，因為你，我想大鬧啲。好，我哋而家埋喺條柱嗰度。教練，我哋做咩？教練，我哋做引體上升啊！首先咧，吊住個人啦，跟住拉上去，睇拉到邊個位，跟住我會根據你嘅程度咧，俾嗰個 exercise 嚟㗎。OK。咦，你做乜傻笑啊？我成日即刻你啊！上去噴氣，上1、2、3，噴氣。OK， 好啦，跟住你係唔得㗎嘛？咁啊，波性呢個程度咧就會減到去最低嗰度，係做咩？好，減到最低啦！我將個程度已經好。最低嗰度，嗱檢討下，跳上去1、2，落翻嚟，跳上去1、2，落翻嚟咁樣。好嚟，好啦，呢個好啲啊，呢個。OK，跳啦！1、2，我嗌1、2你先落啊！唔係我數咩？我見你頭先都係自己數㗎。係嘛？佢自己數。係啊！嚟，教練啊，1、2你收落翻嚟喎。嚟，1、2，係啦，就係咁樣啦，就要咁樣連跳10次嘅。係跳10次嘅。係啦，每一次都要2秒，跟住跳完之後落嚟咧，即刻做咩咧？即刻咧就做崩腳，點樣？咁樣為之1下，咁我哋做20下嘅，再加多個 core 啊，個 core 好簡單啫，個 core 啊，多謝提示啊。係。伸直隻腳。伸直隻腳。係啊。離地嘅。撞翻埋嚟，係。咁你試下。1、2，好 good，好好。係好啊。好，喂，我做到啦，終於。上次泰拳嘅訓練冇白費到。1、2，跳得1、2、3，1、2、4，唔好唔早落啊！4上啦。跳得好高，就可以好好耐。4、1、2、1、2，我覺得你呢個 close up 啊，好好睇佢樣。1、2、8。點解我淨係覺得你係跳上跳落嘅？有地心吸力。9，你到。我都唔想落嚟。1、2，係啦。10，1、2，2向上彈。9、10、1，廿下，係啦，繼續落咗去上面。咦？你啱啱呢個求救啊！9、10 ，OK，有4分鐘。好嘢！有幾 round 啊，教練？3 round 啊！加油！原來咧，我覺得自己真係好重，唔企上去都唔知自己咁重。我頭先我直情 hold 唔到喺上面，我淨係你會唔會死㗎？你發白啊！一、二，我死驚個嘴會我哋一、二係啊，定好少少。7、1、2係啦，10、1、2，你知口水噴到成個缸都濕咗啊！我哋唔緊要，可以而家向上少少咯，10、8、9、10。
啲阿叔啲痰開始出。係啊，準備1問號2。18，跟住19係啦。呢塊 can fly，呢塊 can fly，呢塊 can fly。嚟19啊，18。記住啊，兩個。19。嚟，最尾嗰個做咗19下，一下都唔做。喂，第2 round 已經跟唔到啦喎，你有啲咩感想啊？第2 round 我冇力啊開始，我頭先咧想上第20下上唔到。你睇下佢啲手好似抽筋咁啊！而家呢個教練好喎，喂，佢提醒你，因為大天時啦，佢話如果你 wing 嘅記得同我講喎。我唔 wing 啊，我就有啲攰啫。係啦，攰就唔使同我講噶啦。OK， 開波。1，去，調轉咗手。 1、2、唔會清華啊！ 5啊，5啊，青蛙得意啲。會好笑。好4，點會扣㗎？係啊。對唔住教練，快啲啊！俾翻我。你再講4、1，啊唔計，1、2先得。好笑。 1、2、9、1、2係啦，3、1、2，好有好消息同佢講，你有少少進步，所以下次嗌到3先好啦嚇。哇，獎勵嚟㗎喎，原來。好啦，最中意俾人獎啊！風格。3，係啊，2，好噃，3，貼住休18、19、20，好冇？睇你仲夠唔夠亂食嘢？我唔敢啊！我1分鐘。啊唔亂食嘢啊！唔敢亂食嘢啊！依我唔下敢啊！不如去啲冇咁細嘅地方再傾我哋。真係好熱㗎！你嗰個影住啲汗咧喺度唔知滴晒出嚟。咁對於教練好中意用嘅一招就係當你停喺度就會減翻數呢一招。因為如果唔係咧，你會覺得之前做嗰啲全部嘥晒，你會唔想令到佢嘥，即係所謂嘅指示啦，即係你買股票一樣。就如果你見到個捱埋市喺度係咁跌嘅時候，你要補倉嘅，你明唔明？而家咧，我哋就會做推力嘅動作。推力係。咁比較經典實際嘅就係掌上壓啦。咁喺極限健身嚟講咧 ，push up 咧有個好重要嘅嘢就係兩樣啦。第一樣就係個踭頭咧係唔向外嘅，因為我哋講究咧一個叫 function 同 training。如果有個石頭或者有架車撞埋嚟，你唔會咁樣推落去，你要好正常咁樣推落去嘅，得唔得？所以個踭咧係向後嘅。頭先我哋做完啲拉，而家三文就同阿波成做去。好，我哋又野生捕獲咗一條垂死嘅魚啦。加音波先，你淨可以做一下。咁我哋咧，今集就完啦嘛。燒烤你啊嘛，係咪？係啊係啊咁一下唔夠噶嘛。係啦。咁我用帶輔助阿波繩嘅。條帶出動咯嗱，而家唔會幫佢住噶。邊個啊？我話條帶出動冇用力㗎，冇用力㗎。波繩你自己靠自己做咗2下啦。貼住啊！嚟啊，差唔多半㗎啦，嚟啊！Go！插咗啦。嚟啊，波繩。好我。會幫你上嘅，嚟啊！扣啦。 Go！係啦。好啦，雖然動作唔標準，但係咧精神好可貴嘅。佢喊啊佢。啱啊！運動員嘅汗水同淚水。同啲鼻涕啊！而家呢個場面咧，好似一個爸爸喺度同一個小朋友講嘢咁樣，但係講咗好耐，個小朋友都冇反應。哦，有啦，終於。係啦，10 ，OK，好，就10秒之後做嗰個動作，10、9、8、呢時間慢啲喎。佢個10秒咁快嘅。極限健身啊！3、2、1，嚟，波繩，下巴，2，係啦，有3、2、8、我好想攞啲粉筆喺度畫啲字。唔好快啲嚟。你想行住啊你？唔係，
埋夠唔夠先？你覺得夠，我哋可以有嚟啦。有少少，少少冰冰地啊，係啊，正常，係啊，正常㗎。好到極限啊！我最知道。每一個好似你咁上下體能嗰啲咧，就係咁樣㗎啦。一個缺氧狀態，跟住 wing。頭先教練話仲有5個嗰個爆埋佢嗰句嘢係撐到嘅，因為本身我都以為做唔到嘅，做多咗5下。做多咗5下，個樣辛苦到好似要賺多500萬咁咯。佢個鼻哥窿好大嘅鼻屎，我知。我講唔到嘅。你想表達咩？呢條片係做運動真係好辛苦。如果唔想好似我咁，就唔好食咁多嘢。我開唔到隻眼啊！應該飲水啊你。OK 啊，頭先佢頭先偷咗人啲水飲啦。遮住嚟飲啲水，擋一擋，之後還翻俾佢。佢仲遮住人哋啲水。我有離口㗎。無恥！唉，見到個樣就知我真係做咗嘢㗎啦。教練啱啱嗰組係咪比你預計中做得多咗啊？比你預計中我所做嘅做少咗啊，其實。做少咗幾多度咧？你預計？做少咗係比我開頭 set 俾你做少咗，但係咧，我發覺你個意志真係好強咯。到最尾嗰幾日頂唔到之後，我係以為你頂唔到㗎。係，我但都係。係點知你嗌完之後咧，再頂到落去咯。呢個我係欣賞。其實做運動就應該好似阿波仔咁嘅，嗰刻嘅態度好重要。咁如果好似我呢啲啱啱做完個人已經暈暈地嗰啲，即係做完之後有啲咩方法可以即刻要休息啊，或者補救飲啲咩咧？如果當下好唔舒服㗎。係啊，佢第一就要調整呼吸啦，一定要長呼長吸啦。第二嘅話就係補充水分啦，呢2樣好重要嘅。特別係波仔，其實今日都好辛苦啊，喺個烈日當空之下咁樣做。咁其實頂到咁樣，其實個樣算幾正㗎啦。算結得啊！係啊係啊。有啲迷幻啊！我而家，大家記住，如果做嘅時候咧，你記住要你做乜？我又識俾人摸啊！唔係，有啲攰，就記住有專業嘅教練，好似 Simon 喺隔離指導咧，先至好做啦。咁啊唔該晒 Simon，辛苦你啦！叫你專程坐車出嚟做咗幾彎就走啦。辛苦你哋Thank you。多謝多謝。做完運動，我唔知點解好想笑。你好似啲人飲醉酒。